testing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齊睇下89年金澤大學嘅數學入學試。咁喺我講之前呢，大家可以用幾分鐘時間去睇一睇條問題，同埋自己試一試下點樣做啦。好，咁我當你自己已經試過做呢一條問題㗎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嚟睇一睇下呢一條問題係想我哋做啲咩咯。首先 A part 係想我哋揾一個 integral。嗱，我哋大家注意一下，呢個 integral 咧喺條問題度咧係有出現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第一個直覺咧係會諗，會唔會搬一搬位咧就揾到呢個 integral 咧？咁陣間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咧，其實如果你搬一搬位之後咧係揾唔到呢個 integral 嘅，因為有啲嘢咧係會阻住你。好，然之後我哋睇 B part。B part 咧佢係需要你揾 maximum 同埋 minimum of 一個 fixed interval。咁如果喺一個 fixed interval 裏邊揾 maximum minimum 咧，我哋係需要咧睇下佢會唔會有 local maximum 或者 minimum 啦。然之後再試下咧邊際嘅數值嘅位置，然之後咧從而得出咧喺呢一個範圍裏邊咧邊一個最大，邊一個最細。咁無論點樣都好啦，我哋都要 D 佢一次㗎啦。咁注意一下啦 ，B part 嘅時候，因為我哋要 D 佢一次，而加好後邊嗰個 term， 即係我用筆框住嘅呢一個位置，其實咧全部都係 in terms of A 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咧，其實你 D 咗佢一次之後咧，呢一個 term 咧係成個 term 咧都會消失咗㗎啦。咁俾咗咩啟示你咧？個啟示就係其實你就算唔識做 A part 都好啦 ，B part 咧你係都會做得到嘅。咁樣咧，所以我哋而家試下嚟做咯。咁首先做咗 A part 先啦。我哋而家要揾0去到 AFT/DT。嗱，如果咧我哋咧將佢變做 subject， 然之後咧調一調位去揾一揾佢呢一個咁嘅 integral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得出咧類似啲咁嘅嘢 f(x) 減 x(e to the 負 a over x) 成嚿嘢乘以 a 加1係咁樣嘅。嗱，咁你發覺咧，其實咧之後就做唔到落去㗎啦。點解咧？做唔到嘅原因咧係因為呢一個 f(x) 阻住咗你，你根本就唔知 f(x) 係乜，咁你點做落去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知道呢一個部分咧，呢一個方法咧係錯誤㗎啦。此路不通，此路不通咁點算啊？咁咪揾另外一個方法咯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知道問題係喺 f(x) 度，所以咧要諗盡任何辦法嚟就佢。只要就得到 f(x), 我哋就贏㗎啦。但係要點樣就咧？我哋嘅目的係想將 f(x) 變做我哋想要嘅嘢。而家我哋想要嘅嘢係由0 in 到去 AFT/DT。既然我哋要由0 in 到去 AFT/DT， 咁不如我 in 佢啦，因為我哋要呢一樣嘢啊嘛。但係有另一個問題啦，喂，我而家要 t 喎，唔係要 x 喎。呢度咧大家要注意一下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 definite integral 嚟嘅定積分，咁所以咧裏邊嘅英文字母喺呢一度即係個 x 啦，其實係一個 dummy variable。咩叫 dummy variable 咧？即係話咧呢個英文字母咧係可以變另外一啲英文字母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係可以將由0 in 到去 a f(x)(dx) 變做由0 in 到去 AFT/DT。嗱，其實係冇分別㗎呢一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解決咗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咧，我哋想要阻住我哋嘅 f(x)， 我哋變做係可以變到我哋想要嘅嘢嘅。咁既然咧知道呢一樣嘢咧，不如咧我哋試下做啦。因為咧唔試過咧，我哋係唔會知道咧究竟呢個方法咧成唔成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試下咯。頭先諗嘅嘢係思路嚟嘅，而家就真係試啦。既然我哋係知道要 in 咗佢嘅話，咁就兩邊由0 in 到 a f(x)(dx) 啦，咁就依然由0 in 到 a in 佢啦，然之後後邊又係要 in x， 咁所以就1 over a 加1，然後由0 in 到 a f t dt 再 dx。 好，咁呢度咧大家要注意一下啦。正如我頭先所講過
in X 裏邊成嚿嘢，即係我用熒光筆 highlight 住嘅呢一嚿嘢，其實成嚿嘢係 in terms of A 啊，即係話同 X 冇關嘅，所以成撇嘢咧其實可以抽出去 X 嘅 integral 出邊。咁我哋就做咯。咁我將成嚿嘢搬出去啦，然後由零 in 到去 A dx 啊。好，咁注意一下呢一個我哋係識 in 嘅。好，然之後就睇前面嗰部分啦。呢一部分如果咧熟悉 integral 嘅你，應該就會知道咧係可以用 integration by part 嘅。而呢一度頭先已經講咗啦，因為個 x 係 dummy variable 嚟嘅，所以話變就變，將佢即刻變做由零 in 到 a f t dt。咁既然所有嘢我哋都做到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呢條題目咧就應該冇難度噶啦，咁所以就長驅直進一路殺落去咯。好，咁首先就做咗 integration by part 嘅部分先啦。好， by part 嘅公式咧其實係 in u dv 等於 uv 相乘再減 in v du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揾一個 function 咧，執入去個 d 裏邊。咁但係側邊一個究竟係執 x 啊，定係執 e to the power 負 x over a 咧？咁有 e 係執咗 e 先嘅，咁所以我哋執咗 e 先。咁由於我要將個 e 執入去，咁所以咧我要將個負 a 乘喺出邊。應該咁 e 嘅負 x over a 咁樣啦，跟住再加後邊就照抄咯。好啦，由零 in 到去 a dx 其實 a 嚟嘅，咁乘下個 a 喺出邊啦。咁注意一下啦，呢一嚿嘢同埋呢一嚿嘢咧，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嚟嘅。咁我哋寫咗條環式出嚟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咧我用紅色筆框住呢部分咧搬過去另外一邊，咁就可以 express 呢一個 integral 做我哋嘅 subject 啦。咁就繼續去啦。咁搬咗另一邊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唔係呢隻色，用翻黑色冇錯，就會變成1 over a 加1由零 in 到去 a f t dt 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會變成負 a 啦。用 integration by part 嘅公式就會係 uv 相乘，凍住佢代零代 a， 跟住再減，但係因為要乘個負 a， 所以變咗加，由零 in 到去 a， 然之後 uv 調轉就變咗咁樣。嗱，呢個 integral 咧我哋係識 in 嘅，咁但係處理咗前面嘅部分先啦。前面代個 a 落去就會變咗負 a 2次 over e， 跟住代零落去，x 零乘乜都係零嚟嘅，咁所以就零嗰個 term 就冇咗噶啦。然之後再加，而家我哋 in 呢一撇嘢，咁我哋所以就要乘個負 a 俾佢啦。唔好意思，乘個負 a 俾佢，然之後咧就會係 e 嘅負 x over a 代零代 a， 咁繼續咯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就會變做 a 2次 over e 再減呢個 a 嘅，咁所以呢個應該 a 2次再減 a 2次 over e， 然後再加 a 2次啊，因為代零落 e 嘅零次方係1乘以 a 2次就 a 2次負得正。好，咁呢度就照抄咯。
我哋而家要嘅就係個 t integral， 咁所以就將個 a 加乘埋過去啦。咁呢度就會等於負 2a 二次 over e 再加 a 二次，然後咧就乘以 a 加一啦。好，咁就拎咗 A part 嘅分數咯。咁由於下低啦，我哋係需要咧呢一個 value 嘅，咁所以咧方便我下低揾 maximum 同埋 minimum 嘅關係咧，我就叻佢咧做大階 A。好，然之後就去到 B part 啦。B part 咧，我哋要揾 maximum 同埋 minimum。咁正如我一開始所講啦，首先就 D 咗佢先啦，因為後邊嘅部分係全部 in terms of A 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係需要啲前邊嘅部分嘅啫，咁就抄前邊，然之後 D 後邊，再加抄後邊 D 前邊 dx 就係1啦，咁抽個 e 嘅負 x over a 出嚟啦，就會變成1減 x over a 啦。咁我哋用 critical point 就要 set D 一次等於0，咁即係 e 嘅負 x over a 1減 x over a 就會等於0啦。e 嘅任何次方都唔會等於0嘅，咁所以咧等於0嘅部分只可以1減 x over a 等於0，咁就會得出咧 x 等於 a 係個 critical point 啦。咁我而家知道 x 等於 a 係其中唯一一個 critical point， 咁即係話我哋要試就係 f 負1係幾多 ，f a 係幾多，同埋 f 1係幾多啦。咁我哋就分別代數落去本身個 function 裏邊睇下邊一個係最大，邊個係最細咯。咁 f 負1就係負 e 嘅負 e 嘅1 over a 再加大加 a 啦。頭先我哋叻咗後邊嗰撇嘅，成撇係大加 a 嚟嘅。大階唔好意思，係大階 a over a 加1。好，咁繼續，然之後代 a 落去就會係 a e 嘅負1再加 a over a 加1啦。然後代1落去就會係 e 嘅負1 over a 再加大 a over a 加1啦。嗱，由於三個數都有大 A over A 加1，咁所以我哋淨係需要對比前邊嘅數，究竟邊個最大邊個最細就得啦。咁好明顯係得一個係負數，就係 f 負1，咁所以咧 f 負1等於負 e 嘅1 over a 再加大 A over A 加1咧，就係 minimum on 負1啦。好。然之後咧就係下邊嗰兩個數究竟邊個大啲咧？咁我哋就要睇下究竟喺由 A 去到1嘅 interval 之間，佢係 increasing 定 decreasing 啦。如果佢 increasing 嘅話 ，F1 就大啲；如果佢 decreasing 嘅話咧 ，FA 就大啲。咁頭先我哋已經 D 咗個 F 一次噶啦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代 FD 一次代 A 大少少，因為我哋係要睇 A 去到1之間嘅 interval。咁如果 A 係大少少嘅話咧 ，x over A 咧就會係大過1，一減一個大過1嘅數就會係細過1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會係一個細過0嘅數嚟嘅。咁即係意味住 f is decreasing on A 去到1，咁即係話 FA 其實係大過 F1啦，咁所以咧 FA 等於 AE 嘅負1加大 A over 細 A 加1咧 is maximum on
-1啦，搞掂收工。